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農爺爺，我成日打乞嗤，鼻哥又塞。小龍唔使急，阿爺教你用屋企嘅中藥就可以緩解啦。其實屋企備3到4種中藥就夠用，呢幾樣最實用又容易保存。哇，呢啲係咩嚟㗎？呢個係金銀花，性涼清熱解毒最得。哦，咁幾時用啊？咽喉痛生痱滋就啱用啦。呢個菊花都可以用嚟醫病咩？當然啦，菊花清肝明目，捱夜眼攰就沖一杯，好舒服。陳皮健脾開胃，好似阿媽煮湯用嘅。肚脹唔想食飯就用佢，仲可以解滯煮湯配粥都得。仲有呢個生薑，屋企一定有。生薑唔係用嚟煮餸嘅咩？凍親鼻塞，煮碗生薑水飲，暖粒粒就好返。我記低啦，金銀花清熱，菊花明目，陳皮健脾，生薑驅寒。真係乖，呢幾樣常備，日常小不識就唔使驚啦。好好飲啊，鼻哥都唔塞咁多啦。中藥嘅妙處就喺融入日常，護好身體。